呢度係廣東順德市順德鎮，應該係佛山順德。一咁近條河，竟然有道橫水渡過河，好多人搭㗎喎。如果乜都冇嘅話，個河係即係唔係摩托車，唔係單車，咁啊5毫子人民幣一個人。如果單車就1蚊，如果俾月卡就好平，就更加平。呢棵係木棉花。都好多人搭㗎喎，咁多人上船。啱啱開咗，呢度已經有人嚟啦。我攞到隻手要拉棵樹翻嚟影相，拉
斷晒啲樹。谢谢收看1点进城。谢谢收看1城。喺個聽到知，喺個聽到知，唔係喺下邊啊，酒店爛壞爛啊走啊！不過你影相時影相啲係啦，掹多2蚊咪冇啦。谢谢收看1城。一個元寶，見到一個元寶嘅咯。而家今年仲變得快啲，變得快啲。因為大風定咩啊？唔係佢個市字跌好快跌㗎啦，而家開得快。金色鋪幾有金色鋪幾啊？我都。不要倒，你看，你看。唔知種咗乜嘢咁樣種嘅咧。哦，呢啲唔係種嚟賣嘅淨化水質。祠堂嚟嗰啲啊。